Hello， 大家好，深圳北方香港嘅朋友睇過嚟啦。今日咧，我係俾到驚喜大家嘅，只需要俾雅地車一部車個價錢，就可以喺深圳附近入手一間69平方嘅住宅，仲係70年不動產嚟嘅。咁你又信唔信呢？厲害！但係佢真係存在啦，我哋而家一齊上去睇睇。好啦，講嘅就係呢一層樓啦。首先入門口位置就係一個前廳嘅位置，69平方可以整到一個咁闊落嘅前廳咧，其實都還可以噶啦。呢度係餐廳同埋客廳咧係連埋一齊嘅，就闊度咧就係3米半啦，長度咧就係6米嘅，全屋做咗歸草泥裝修嘅。間屋咧係21樓，同埋朝東向嘅，係可以望到山景，都係靚嘅樓層同埋景觀啦。呢度係多功能房，可以整客房、書房、兒童房同埋影音室都冇問題。重點講一講係廚房，廚房嘅位置咧係全部都係全新未用過嘅。如果大家對煮食同埋咧居家住食比較有要求嘅話，我個人建議就係洗菜盤同埋爐灶頭調翻個位。咁你又知唔知點解呢？呢度係生活露台，生活露台面積唔大，但係有大嘅用處嘅。如果屋企嗰啲雜物啊，包括係拖把啊、掃把啊，都可以存放喺呢度，就唔會影響成間屋嘅氣場。我哋而家去睇睇主人房，重點咧就係呢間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全部都裝修好啦。如果係對睡眠有要求嘅朋友，呢度咧左手邊係主人家男方瞓嘅，右手邊係主人家女方瞓嘅，咁樣咧可以大大改善睡眠嘅質量。廁所咧可以做到係半個室分離嘅，中間隔咗一層嗰個落地嘅推拉玻璃門。好啦，重點就嚟啦，呢間屋嘅總價咧就係195000就可以擁有噶啦。如果大家對呢間屋有興趣咧，聯絡 Hugo 睇樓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